沖繩美國村嘅 Vessel Hotel 一路以嚟咧，都係呢一區最受歡迎嘅酒店嚟㗎。我哋住過一晚就知道點解啦。呢間酒店係咪真係咁好？我哋今次開箱俾大家睇。Vessel Hotel 咧喺呢個頂樓有一個海景泳池㗎，幾靚嘅。有一個小朋友專用泳池啦，有一個 hot tub 啦，嗰邊個景仲靚。然後佢有 free drinks， 係包埋喺你俾泳池費用嗰部分㗎。嗱，但係我哋真係第一次遇到咧，泳池係分段收費㗎。如果你 check in 當日用到夜晚嘅話咧，係貴啲㗎。朝頭早我哋而家嚟緊呢段時間咧，叫做 Happy Hour 咧，係平啲嘅喎。即係咧，如果你朝頭早又用，夜晚又用，要俾2次錢。咁即係咧，夾埋1000零2000yen一個人玩呢一個泳池。大家見我講到呢度，個頭都仍然係咁乾咁靚嘅，就知道呢個泳池並唔係我哋游㗎啦。呢度唔係靈堂嘅一部分，呢度係房間嚟嘅。喂，起身啦，做嘢啦！好啦，玩完啦，開箱先。嗱，呢一間房間咧，我哋非常之好彩，撞正我團體嚟咧，立咗我哋嗰間 cheap 嘅 compact room。咁咧，我哋就被 upgrade 咗。呢一間大房仲要向海，一入到嚟咧幾寬闊。咁有好大嘅掛衫嘅位啦，然後佢有拖鞋係貨喺房裏邊着，同埋出去浴場着都有分嘅。咁啊，呢個都幾方便。首先就係一個廁所連浴室，但係大家有冇發覺係冇洗手盆㗎？唔緊要，洗手盆好方便喺正外面，就算有人去廁所都好，都可以用到洗手盆，呢個方便嘅。但係呢個光管就有啲驚。嗱，然後我哋係2個人住啦，咁就有2張 double bed 係幾闊嘅，有一個好似正嘅擺篋嘅位啦，裡面咧就有齊晒睡衣啊嗰啲嘢㗎啦，夾萬有啦，一個細雪櫃，嗰個好細格嘅冰箱仔都好似 work 嘅，所以咧樓下嘅冰條免費送嘅，就可以拎上嚟喺度冰一冰先食都得，有3套水杯。呢一個水煲咧，坦白講，我哋就唔係好敢用啦。我哋講評語嗰陣，先講俾大家聽點解唔敢用。舊式酒店先至會俾到你咁大個房間嘅空間，然後就係一個好大嘅露台，仲要向住一個無際嘅海。呢個露台係非常之近美國村外邊呢個，真係一望無際嘅海哇！真係水平線嚟嘅。不過而家因為西斜，所以咧係非常之曬。大家望下樓下知啦，好出名嘅美國村海皮一部分，所以咧呢個 location 係真係好殺食嘅。呢度咧顏色咧確實係好靚啦，好鮮豔，好心曠神怡嘅感覺咯。其實我哋本來咧諗住食早餐㗎，因為佢同 Le Cool 咧，即係旁邊另外一間美國村嘅酒店咧，同一個集團。而我哋好多年前去 Le Cool 咧住嗰陣時，個早餐係非常之好食。但係到我哋話要買嗰個早餐券嗰陣時，佢講到明，因為今晚有團體住，聽朝食早餐嗰陣咧有機會要等。佢咁樣講嘅話咧，100% 要等㗎啦。咁我哋仲加埋見到 check in 嗰陣時，嗰啲人們喺 lobby 嗰啲嘅 behaviour 咧，咁我哋就諗下唔好啦，算啦，唔食啦。咁我哋就瞓完一晚，再同大家講呢度嘅評語啊。我哋本來咧想俾一個好靚嘅海景背景俾大家睇，一路睇住就聽我講評語嘅。但係咧今日大家見啦，天色咁好，但係個海咧影出嚟都係咁樣嘅顏色，所以咧大家不如俾我入翻冷氣房講啦。美國村 Vessel Hotel 離開 Junglear 大概1個鐘，離開美麗海水族館75分鐘，而離開我哋清潛潛水店只需要30分鐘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參加我哋清潛嘅體驗潛水啦、浮潛啦、持證潛水嚟集合都非常之方便㗎。其實呢間酒店點解咁受歡迎？係因為其實佢係美國村嘅一部分，係一部分並唔係美國村旁邊，所以佢嘅建築物咧都係同側邊好襯㗎。呢度一落樓下就係便利店啦、shopping 啦、
影相打卡啦，食 pancake 好多嘢食。喺美國村住咧係完全唔怕揾唔到嘢食㗎，調翻轉係多到你唔知點揀添。大家食完晚飯睇完夜景就早啲返酒店休息啦，反正有大浴場浸，就唔好飲咁多酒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第日嚟玩浮潛水咧會唔在狀態㗎。酒店咧就幾年前裝修過㗎，咁尤其是浴室係好明顯㗎。除咗咧房間裏邊嘅燈光恐怖之外咧，佢其他嘅設施都做得幾好嘅。爹哋，我哋住咗成8間酒店，由幾千yen到好幾萬yen一晚都有，我真係未見過一間嘅燈光做得咁差。你睇下啲白光幾 creepy， 係咪最衰係呢個燈光啊？我係覺得一定係最衰嘅呢度。如果你叫你阿媽瞓呢一個位，佢會唔會嗌大家嚟試啊？冷氣非常之夠凍啦 ，internet 好快，床好舒服。然後下一樣嘢係超級大讚，呢度嘅員工係非常之友善啦、專業啦。我俾個例子大家，當我 check in 嗰陣時，我隔離嗰對外國人呢，佢應該係喺某一個平台上面試過失敗俾錢一次，又再俾錢，所以喺前台呢，可能係揾唔到佢嘅預約。咁我見到佢哋個員工咧，對佢哋係非常之咁有耐性，而且咧係 show 到好有 empathy， 係好代入啊，係啊 feel 到佢把聲咧係好 nice。呢度嘅員工真係要極讚，尤其是咧因為呢間酒店真係好受歡迎，所以咧佢嘅大堂係好擁擠，好多人嘅。但係喺咁高壓嘅情況之下，佢嘅員工都表現到咁友善咧，我係覺得係非常之咁專業嘅。呢一間酒店除咗員工之外，佢嘅 highlight 係佢嘅望海大浴場，一望無際。尤其是女人嗰邊，我哋通常係冇景睇嘅，女人都知㗎啦，真係要圍爐取暖，成日都冇景睇。但係呢度就唔同啦，係直情見到成個海嘅水平線之餘呢，係可以睇到日落，一路睇住日落一路浸啊！琴日真係好特別，我真係好少試過咁樣。男人唔知啦，男人成好多景睇嘅。我哋嘅房間咧被 upgrade 啦，所以咧好大啦，我哋都好爽覺得。一起身咧就望住個海，我哋同個海基本上差唔多水平線，好特別。不過大家見到其實係藍天，但係咧個海咧某啲位置咧望去好似香港嘅海咁冇乜分別嘅，所以咧真係好睇。你當日嚟到個海嘅情況點，日日個顏色都可能唔同㗎。但係咯，任何天氣都好，我可以講俾大家聽，恩納村個海全年365日都咁靚，就算陰天嗰日咧，個海都係有層次，靚到爆。呢個就係點解恩納村所有酒店都收得咁貴，係因為佢個海實在真係好靚。你嚟過沖繩一次就知㗎啦。我上 thread 咧，基本上個日本人嚟到沖繩玩都係追住要去恩納村，話個海點靚點靚點靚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點樣都建議大家喺恩納村望下個海，順便嚟下我哋度浮潛啦。Festival Hotel 咧，因為個 location 實在太好，我哋反而覺得佢哋嘅城市景係靚過個海景㗎。望城市嗰邊咧，非常之 colourful， 有層次感。夜晚有燈，亦都好靚。日頭靚，下晝靚，夜晚亦都靚。所以咧，呢間酒店好搞笑。佢個海景唔係賣點，我覺得係個城市景。嗱，硬件部分咧，同我哋住過嘅其他 Festival Hotel 一樣啦，都係讚嘅，都係做得唔錯㗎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哋喺美國村會唔會推薦 Festival Hotel 呢間酒店呢？個答案係唔會㗎，因為喺美國村近年開咗好多新嘅酒店，相比之下咧，呢一間係差少少㗎。首先，我哋一嚟到就覺得酒店咧，因為就係太受歡迎，所以係好擠擁。然後因為員工就算佢好好，佢係控制唔到客人嘅數量啦、質素啦，就好大聲講嘢啊，嗰啲或者係喺酒店大堂霸位啊，嗰啲情況，我哋覺得嘅感覺。同埋呢間酒店咧係有旅行團客㗎，佢某一啲時間會更加擠擁。第二樣嘢就係呢間酒店嘅房價並唔係平㗎，我哋理解到工作人員嘅專業啊，嗰啲服務質素係要錢買嘅。
之但係咧嗰個錢咧同一時間買唔到間酒店需要顧及嘅貼心位，例如佢嘅大浴場只係去到朝頭早9點半。我覺得嚟到沖繩旅行，大家都希望有啲悠哉游哉嘅感覺，所以朝頭早你可能 end up 只可以揀一係食早餐，一係浸浴，你就犧牲咗一樣嘢。咁多客，每人俾多100都好，你都可以請個人半夜去做 cleaning， 唔使9點半收咗佢啊！我覺得啊。然後泳池方面呢，因為佢分段收費嘅，我哋會比較建議大家日頭先用泳池。點解呢？因為美國村喺西岸，所以咧下晝開始一路係西斜，個海係閃亮亮反晒光，你乜都睇唔到，唔靚嘅，坦白講。所以朝頭早嘅海係會靚啲。咁之但係咁啦喎，你朝頭早買咗 Happy Hour 嗰個 swimming pool 券，咁你食唔食早餐好呢？咁呢個又係兩難，你又要好早起身食完早餐之後先至去 swimming pool， 所以呢度呢會有好多選擇困難症，同埋大家你想玩晒所有設施，你必須要睇清楚所有時間，如果唔係你會 miss 咁啲。好似我哋咁啦，去完 swimming pool 之後呢，發覺原來嗰個大浴場已經收咗工，唔俾用，就有啲失落嘅。其實喺美國村啦，呢頭附近佢亦都有 Laku 啦，同埋 REF 酒店。Laku 亦都係美國村嘅一部分嚟㗎。佢哋亦都有頂樓泳池啦，可以睇到海景啦，然後可以睇到煙花啦，而且佢哋係有溫泉浸，再加上佢哋嗰間房嘅設計係做得好靚，燈光好柔和，新嘅設計嚟㗎。所以咧，俾我揀嘅話，一樣都喺美國村裡面，我係會揀 Laku 嘅。如果大家咧諗住住一間酒店，唔轉酒店，但係又想去好多唔同嘅地方玩，我哋咧就會介紹 REF Hotel， 因為咧佢喺正高速公路嘅出入口係好方便，你去拿巴又得，你過嚟美國村只不過係10零分鐘揸車，你想去 Junglia 去名湖嗰邊玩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，而且個價錢係好平。如果你係自駕嘅話，我哋覺得 REF 應該係沖繩最方便嘅一間酒店。但係其實咧，海景泳池 Vessel Hotel 並唔係獨有㗎。我哋下一條片將會介紹一間咧非常之適合兩公婆啦、男女朋友2個人去旅行嘅酒店，平過呢度好多，而且個海景泳池。